Kenny 死鬼咗啦已經，成個喪屍咁啦而家。唔飲唔懟翻幾個一杯都唔得啊！真係。湯鎮業飲得啊？秒票。出翻下步。想睇嗰個今晚你度有冇嗰個梁朝偉同埋金城武做嘅。梁朝偉、金城武古裝嘅赤講三個字嗰個嚇，諸葛亮啊嘛。諸葛亮係。出咗，不過我 download 咗個國語版。幫佢撳一撳版。係少國語。咩話？佢個國語都係好差。佢冇 Cantonese 冇嘅，佢放啲大陸戲。係咪有送到 titling？有嘢喎。睇人哋企呢個 fiction， 真係成個喪屍咁樣。係啊，已經做 fiction 啦。仆街喎！